開始啦，開始啦。吓，錄緊音啦。係啊，錄緊啦，錄緊啦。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新聞趣事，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深水埗堂嘅翠兒。我係阿景。各位弟兄姊妹，新年快樂！祝大家身壯力健，出入蒙福。係咧，翠兒今次新聞趣事首播喎，不如你講下呢個節目係咩嚟嘅？係咪東張西望嘅教會版啊？都係㗎。今年呢，教會主題呢係合一愛到底。我都想帶大家去見識下、認識下教會唔同嘅弟兄姊妹，透過我哋嘅眼呢去見識呢，點樣去活出愛同合一嘅。聽落好正喎！分分鐘睇完一集之後呢，都俾弟兄姊妹嘅見證啊，咁啊去鼓勵同支持啊，將生命影響生命，彼此激發愛心，勉勵行事，咁啊啟發新嘅方法去忠心去愛，忠心去活出愛喎。咁既然我哋咁有愛，咁梗係要回味一下我哋教會最近嘅溫馨嘅事家庭活動啦。咁呢就係我哋同工呢上個禮拜日呢悉心預備節目豐富又有創意嘅聯順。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帶大家去睇片啦。哇！幾代同堂一齊去完成小手工，完咗仲一齊去食飯添，就咁睇啲相同片都好有溫度喎。都要大家願意一齊㗎，先可以彼此相愛。大家年紀不同，才能互相幫助，一齊完成啲嘢，之後仲留低一齊去飲茶食飯傾偈添。哇！咁真係始終有你，豈有此理啊！係喎，講起一齊玩一齊食，最近深水埗堂嘅牧人行職青小組 Coming Soon 年青人嘅小組都搞咗個廚藝大賽喎，不如你介紹一下。係啊，翠兒就喺呢個1月24號星期六嘅晏晝啊，差唔多20位嘅參加者呢，就分組啊，用呢個5大質素同6個愛到底嘅氣氛，即場發揮創意，整咗唔同嘅菜式，又好玩又好食噶。嚟一齊睇下相先。咁我睇下影片前嘅你啊，估唔估到參賽嘅菜式表達緊啲咩質素同埋氣氛啊？好啊，我哋去片。去片。
忙到流晒口水啦！我除咗見到深水埗堂嘅姊妹，仲有啲新朋友喎，仲有屯門堂嘅靈兒同埋欣月添。係啊，多謝佢哋專登過嚟支持我哋啊，連碗都幫手洗埋添。哇！真係好欣賞你哋煮咗咁多美食出嚟啊！可惜啦，我嚟唔到啦，因為咧我讀緊咧火種嘅課程，嗰個課程咧係我哋全班第一次咧刻苦街頭嘅訓練營㗎。上次聽你分享喺刻苦街頭嘅裏面都經歷唔少神嘅恩典喎，不如你依家都分享一個濃縮版嘅俾大家聽啦。好啊，因為咧呢個刻苦街頭咧令到我哋全班同學咧都經歷神嘅恩典啦，同埋咧都感受到咧我哋喺當中咧互相去有對攻嘅精神啦，同埋互相欣賞啦，互相包容啦，讓我哋咧都好順利咧喺呢2日1夜嘅訓練營咧順利完成㗎。哇！感謝主喎，翠兒你真係成長咗唔少喎，欣賞你嗰份嘅堅持啊，繼續咧要燃起呢個這把火啊！咁啊，可惜時間有限啦，講唔晒全部。想聽足本版嘅你哋呢，就約下翠兒邊食邊傾聽個足本版啦。好啦，時間差唔多啦，我都要做功課啦。今集就到此為止啦，下次見。下次見，拜拜。